各位，言论自由是否真的有言论自由呢？咁样，呢度用德国的例子啊，咁呢度就系来自德国之音嘅中文网啊，佢就话咧，琴日德国驻华领事馆嘅官方微博账号提醒粉丝啊，喺发表评论时啊，应该考虑到啲评论自由系有边界嘅。咁啊，佢呢度就咁写嘅话。亲爱的粉丝，我们在这里稍作提示，我们信仰言论自由，在德国每人都可以自由地表达写作或者发表自己的见解，没有审查制度，微博之下的评论我们通常只会保留，即使不是那么友好的评论。跟住佢就加多句，佢话每个人都应该思考一下呢啲关于德国嘅不友好评论，你哋系咪可以用嚟评论中国同埋中国政府咧？啊，好啦，咁啊就讲到好似咧，佢话诶，我哋唔会审查啊，不过咧讲啫啊，实际上咧就呢度咁啊就来自一份。叫做 World Socialist Website 噶，咁就话咧，德国嘅一个和平爱好者啊，俾德国嘅法庭判咗有罪，因为佢讲乜咧？咁我睇睇啦，呢个就系德国一个叫做 Berlin Tiergarten 嘅 District Court 啊，地区嘅裁判处咧，应该系啊。就判阿 Bucket 呢個人咧，咁啊喺幾時發生啊？一月份啊，就對於德國對烏克蘭之中嘅政策咧提出反對意見，咁啊被罰咩咧？有寫噶？佢被罰咩啊？佢係罰咗，我仲係睇咗個喎，我陣間睇到嘅時候同大家講啦嚇，原因係咩咧？就係上一個夏季啊，佢咧就係一個蘇聯嘅紀念會嘅公開集會之中，咁啊個發生喺邊度？喺個叫 Tripto 嘅地方啊，又紀念81週年納粹德國侵略當時嘅蘇聯啦。在那個演講之中，他呢就對於德國政客協助在烏克蘭那些納粹分子攻擊今日的俄羅斯，他就說呢，對於一個incompensable， 即是對一個有我無法了解啊，德國政策是再次呢就支持 Russophobic Ideologies， 即是具恐惧俄罗斯的意识形态。记得呢是1941年德国的第三帝国German Rights 呢就是通过这件事呢是使到发起二次世界大战，导致很多犹太人和俄罗斯人是被杀的。咁啊，就话我哋作为一个有见识嘅德国人啊，应该咧就系记得呢样嘢啊。The history of millions of murder Jews， 数以百万嘅被杀犹太人啊，数以百万计嘅苏联嘅市民啊，嗰时苏联啊。咁因此咧，我哋而家今日咧，亦都应该咧系。拒絕 reject 任何 cooperation 合作喺烏克蘭嗰啲啊，好啦，我喺呢度出現啦。佢罰咩咧？終於係被罰款2000磅2000歐元啊，2000歐元或者咧坐40日監。咦，每日監咁啊，價值50蚊啊，咁啊，唔知佢會俾錢咧，或者坐監啦啊？原因是什么？原因他就说个法庭说他呢，就他这个言论呢是支持俄罗斯入侵乌克兰，这个呢是违反了国际法。
呢、這個就認為咧，呢、這個佢呢個咁樣嘅 crime of aggression 啦，呢個激進嘅罪行咧，係會 disrupt public peace 啊，係可會破壞咧公共嘅和平，而咧係一個罪行嚟噶。嗱、啊，呢、這個發表言論咧就被德國法庭啊判罰2000欧元或者40日监禁啊！呢、这个已经系一月份嘅事啦啊！咁呢个人咧就应该系呢个人啦，系咪啊？我估系佢啦。冇后边冇讲啊。咁咧就而家我哋见到喺德国咧，就系佢哋个绿党啊，即系而家做紧嗰、那个外交部长嗰个咧，就非常好战啊！佢呢个举翻啲例以前嘅历史出嚟。在92年前的1931年的11月，当时有一个人叫 Kelvin Osiski 就被判是1年半监禁，原因呢他一份杂志啊，那个就是一个Opponent of War 啊，反战的杂志入边，咁咧就话咧佢咧系出卖咧系军事机密啊。咁佢就話當時咧納粹仍然咧未曾掌權嘅，但係咧德國嘅 judiciary 啊，德國嘅法律界咧已經咧採取一個 key role 重要嘅角色，係咩 ？suppressing opponents of war 啊，壓制咧反戰嘅分子啊，而咧喺度 promoting the fascist 喺度推進緊一個法西斯主義嘅。咁呢个就系92年前，下低呢段咧有另一个就系唔系好耐啦，1999年啦，咁啊20多年前，当时咧就系、是、因为美国轰炸 Yugoslavia 我唔知道你话嗰、那个爆轰炸嘅大使馆啊，咁啊就而咧。德國咧亦都有參戰嘅通過，所以咧啊呢一、這個當時又係綠黨啊，咁啊又係做緊外交部分，咁啊就佢話應該就告佢係一個戰犯，但係咧相反地咧佢就被人咧係慶祝噶。咁今日咧嗰個嘅佢哋個綠黨做個課嗰、那個外交部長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戰噶。咁啊呢啲啊～參與美國嗰啲攻擊性啊aggression 啦、對於伊拉克、利比亞、敍利亞、阿富汗同埋其他國家，德國咧提供咗一啲幫助，通過嗰個北約組織，咁啊，但係呢啲人咧，呢啲咁嘅政客咧，就從來冇俾咧德國嘅司法界咧係控訴嘅。而家呢啲咧，我哋見知道啦，導致咧整個國家就完全被摧毀，亦都有啊數以百萬嘅人咧係死亡啊！呢、這個就係啦，呢、這個好明顯係反戰組織啦。咁我哋見到啊，佢主要嘅問題就係啊，係咪真係有言論自由咧？我哋見到咧唔係啊，你講嘅嘢唔啱啊，當時嘅政府聽咧，你又可以咧係被法庭裁判有罪。咁啊，另外有一單資料，我諗我已經曾經同大家講過，就係有一個德國嘅女記者喺烏克蘭報道烏克蘭前線嗰時咧，咁而家呢個女記者咧，亦都俾德國政府咧係壓迫啊，咁啊取消咗佢嗰啲銀行户口啊，連埋佢屋企人嘅銀行户口，即係父母嘅銀行都被取消。咁而家咧就係、是。冇經過審判咧，就判佢啊！咁佢亦都冇機會答辯噶。咁啊，呢個我記得我報告過噶啦。咁換句説話講咧，德國呢邊啦，肯定啊，言論自由呢樣嘢啊，係只係德國講字嘅啫啊。